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聰仔。咁今日咧嚟到咗呢個十里銀灘嘅3期嘅海月灣，帶大家檢留一套咧裝修非常之不錯、保養非常之乾淨靚嘅檢留嘅3房單位嚇。現時咧總價36.8萬，但係咧家私家電非常之齊全。睇出去視野咧就係睇呢個別墅園林同樣玩瓷嘅視野咧就非常之不錯啦。然之後咧保養非常之乾淨嚇。3個房間包括大廳咧都係 TCL 嘅空調，然之後冰箱啦呢啲咧全部都同全新差唔多啊。然之後咧呢個小區嚟講嘅話，行到我哋隔離嘅阿婆角市場、海鮮市場同呢個酒吧街、商業街、交通中心咧，全部都係5分鐘嘅行路時間就得啦，非常之方便嚇。然之後呢個單位咧目前嚟講裝修真係非常之不錯，業主咧買過嚟。裝修好之好，冇住過幾次嘅真皮嘅大沙發，咁事不宜遲，先上去睇下先。Hello， 大家好，咁而家咧已經入咗呢個單位嘅內籠呢度啦。再同建豪前面嘅朋友咧講翻多一次呢套單位嘅大概情況。呢個單位咧係十里銀灘嘅3期海月灣嘅一套西南睇呢個遠南嘅呢個3房，因為79個平方嚇。然之後家私家電呢啲咧全部都齊全嘅，全屋做咗呢啲藝術漆，仲做埋呢啲定制櫃嚇，保養咧真係靚嚇，呢個保養非常之好，非常之乾淨嚇。然之後咧呢個單位咧佢係支持按揭、支持上會嘅嚇，而家咧首期咧俾68,000，每個月咧月供咧就係1200幾蚊嚇。如果感興趣咧，監製鏡頭咧從入戶呢度重新睇起。咁我哋電梯口咧就喺呢度嚇，3個電梯8戶嘅，3梯8戶呢個設計。然之後一出嚟電梯咧，然之後呢個通風走廊，然之後最右手邊呢間就係我哋嘅今日有睇嘅呢間單位啦嚇。然之後成個入戶咧就係發展商交樓嗰時嘅呢個原始嘅門嚇，都係用嚟機器鎖，後期可以換翻個指紋碼鎖嚇。然之後咧。入嚟右手邊就係我哋燃氣標啦嚇，呢個位置，然之後插卡嘅，然之後咧後期咧，我見過好多業主呢度咧都去做一啲儲物櫃啊，比如話鞋櫃呢啲嚇，做一排定制櫃，比如我哋成日出門咧呢度咧可以坐落嚟換鞋啊嗰啲嚇，然之後咧熱水器就喺呢度啦嚇，萬家樂嘅牌子。然之後呢個管咧已經通晒出去嘅，仲呢個玻璃窗已經安裝好嘅，然之後仲帶埋呢個紗窗，然之後呢個位置咧可以後期咧擺啲嘢嚇，作為一個玄關啦嗬。然之後再入嚟咧就係我大廳呢度咧仲係有個門嘅，然之後入嚟右手邊呢個就係我哋樓宇嘅對講機啦，呢個磨都冇人搣嘅嚇，非常之乾淨。然之後就係我哋廚房，哇！呢個廚房你睇下真係靚喎，一啲油煙都冇嘅。業主咧做咗呢個大清潔嘅嚇，然之後睇下可唔可以用呢個肥肥先 ，OK， 冇問題嚇，非常之乾淨嚇呢啲嚇，呢啲地方全部都冇呢啲油漬已經清潔晒㗎。然之後呢啲叫咩儲物嘅呢啲。架子咧已經安裝好晒嘅，下面就係發展商交樓嗰時嘅標準嚟㗎，下面可以進行一啲儲物空間嘅，打開嚟俾你哋睇下乾唔乾淨咧嚇，影下乾唔乾淨，乾唔乾淨，冇問題啊，非常之靚，乾淨嚇，我打開嚟俾你哋睇下，下面就係呢啲儲物空間啦，睇下我哋水壓，哇 OK 喎，呢個水壓喎。然之後咧，呢度仲係有個紗窗嘅，打開嚟咧非常之斜風嚇。然之後 TCL 嘅冰箱，其實聰仔講實話，每次過嚟影房咧，非常之擔心就係呢個冰箱打開嚟有股味，我哋睇下呢個會唔會乾唔乾淨嚇？哇，同新嘅一樣喎，好乾淨喎。嗱，同樣都係啦，非常之乾淨嚇。然之後咧，我哋再移步出嚟，好似我右手邊咧就係世園會嘅餐台啦。
呢個應該係呢個大理石玻璃嘅，哦唔係，應該就係玻璃嘅呢個窗台，非常之乾淨嚇，睇起嚟都幾好嘅。就係話同成間屋嘅呢啲風格都非常之啱得來嚇。然之後呢個真皮嘅凳嚇，坐住咧屎忽唔會痛。然之後攝影師企嗰邊嚇，影下我哋大廳。大廳咧目前嚟講少咗一個呢個大廳嘅呢個座，但係咧呢個沙發、電視櫃呢啲全部都有嘅。然之後呢個沙發嚟講嘅話，保養都非常之乾淨喎，非常之唔錯，真皮嘅喎，真皮嘅喎呢個梳化喎。然之後成個牆面咧都係呢個藝術漆嚟嘅嚇，可以影下天花四角做到頂嘅呢個藝術漆。然之後上面咧呢啲水晶燈嚇，你睇下呢個電視嚟講嘅話冇牌子，冇寫牌子喎，佢冇寫呢個牌子嘅。然之後咧下面呢個電視櫃咧同成個大廳咧佢顏色都差唔多嘅，睇起嚟非常之光猛咯。嗱，都幾乾淨嘅嚇，儲物空間嘛。然之後再移步出嚟，嗱上面做咗一個羅馬乾嘅遮光嘅窗簾，然之後仲帶埋呢個紗窗。然之後咧出嚟睇下，兩支150蚊嘅呢個晾衣杆嚇。然之後咧上面嘅陽台嘅天花板非常之靚仔，蜘蛛網都冇嚇，非常之乾淨啦嚇。然之後我哋洗衣機擺咩位置咧？就擺呢個位置，好似呢個水龍頭咧就係插嗰個洗衣機嘅入水口嚟㗎，咩都已經搞好晒㗎。後期咧，呢套單位佢冇洗衣機嘅，後期咧自己買個洗衣機嚇，最平幾百蚊，最靚嘅幾千蚊都有嘅。最後都係睇自己需要咩產品啦嚇。反正呢度就入水口，呢度就係出水口嘅。然之後睇下我哋嘅陽台朝向嚇，哇！呢個陽台景觀真係靚。過嚟俾你哋睇下，呢個對住嚇，朝西北西北朝向。然之後下面咧就係我哋嘅園林泳池呢啲嚇，行前過去呢個方向行前過去咧，大概100米咧就係我哋三期嘅海鮮市場，同有最大嘅商業街、酒吧街嚇，仲有呢個交通中心嚇。呢度住嚟講啊，非常之方便咯。然之後再移步入去呢個休息區睇下。一入嚟咧，左手邊第一間房間，同樣都 TCL 牌子嘅空調，全屋咧做咗呢啲藝術漆嚟㗎，應該係雪咗呢個顏色嘅漆，然之後做咗呢啲好似藝術漆啊，然之後做咗呢啲裝飾嚇，非常之靚仔，然之後又非常之可愛咯 ，Hello Kitty 咯，1米應該係1.3米嘅床嚇，1.3米非常之可愛，呢個作為兒童房都冇問題嘅嚇。然之後再移步過嚟呢邊就係洗手間啦，乾濕分離呢個沖涼嘅地方咧，仲帶埋呢個紗窗嘅嚇，帶埋紗窗、抽風機，然之後咧乾晒埋。參考我嘅身高體重1.7米，150斤嚇，一人沖涼絕對冇問題嘅嚇，都唔會澀嚇。然之後咧非智能式馬桶都係交流標準，然之後呢邊都係嘅。然之後呢個鏡咧，佢係冇得打開嚟嘅。如果你中意4期梵高嗰種可以打開嚟嘅，或者5期維港灣嗰種可以打開嚟，就要你後期去改造啦嚇。揾個師傅改一個可以帶全部嘅鏡，然之後呢個星盤換咗佢，換我60公分嘅大星盤嚇，靚仔啲啊，帶你食嘅。然之後下面就係呢啲儲物空間啦。不過整體嚟講嘅話，非常之乾淨喎，呢個單位喎，廁所講實話都可以乾淨。你睇下牆面全部都係藝術漆。然之後呢個就係第二個房間 ，TCL 嘅呢個空調，1.5米嘅床都係實木嘅嚇。睇起嚟咧，業主好似幾愛乾淨喎，全部都係搞得非常之整齊嚇。然之後呢個房間咧都係帶埋紗窗嘅。然之後軌道式嘅遮光嘅窗簾
都係藝術車。呢個房間又唔一樣喎，係一個玫瑰嘅呢個藝術車，玫瑰就係玫瑰花。完之後咧，再過嚟主卧，哇！一入嚟就睇到呢個斗頂嘅衣櫃，哇！你中唔中意啊？如果你衫褲多嘅話，呢個房間呢個衣櫃真係最啱你㗎。1.5米嘅實木嘅大床，仲帶埋一個實木乳白色嘅床頭櫃2個。呢個房間同頭先個房間一樣，玫瑰花嘅呢個藝術漆，完之後咧鬼綠色、紫色嘅呢個窗簾，其實佢都係一套嘅，顏色都差唔多嘅嚇。如果同陽台景觀一樣，仲帶埋呢個紗窗，哇！呢個單位 OK 喎，然之後地板又冇凹起嚟喎，呢個保養真係點讚啊，非常之好啊！做翻個總結咯嚇，嚟睇我喺呢邊會唔會啱啊？咁而家嚟講啊，呢套房咧先講優點咯嚇，優點呢套單位大部分家私家電都係齊全嘅，少咗呢個洗衣機同呢個大廳嘅座冇咗啦，其他都冇咗啦。第二個優點嚟講嘅話，呢個單位保養真係靚，業主咧買過嚟咧裝修好之後咧冇點住過嘅，所有嘢都非常之新淨嘅。第三個嚟講嘅話，呢啲梳化、呢啲電視熱水爐、床架呢啲全部都好新嘅，買過嚟唔使話。雖然話好似有啲單位有家私家電咧，但係唔襟用，好邋遢。但係呢個唔會喎，再話可以同你慳好多精力去買啲家私家電，好多買過嚟呢個單位買過嚟就直接用非常之，因為佢乾淨啊嘛。第四個優點嚟講嘅話，呢個單位視野夠開闊。第五個嚟講嘅話，近呢個商業街交通中心，仲有呢個菜市場呢啲全部都係優點。然之後呢個打開嚟要扯風關咗，我冇喐佢有風吹㗎。呢個單位 OK 嘅。一個缺點嚟講嘅話，就係話潮濕，難免咧日頭曬嗰時咧會有啲熱，冇辦法嘅潮濕嚇。然之後咧呢個單位咧目前售價咧係368000如果咧屏幕前有粉絲朋友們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話，可以掃描上飛二維碼聯繫翻聰仔攞翻更多嘅詳細嘅資料如果想過睇樓咧，可以同阿聰仔約翻個時間，比如話你對我呢個單位感興趣聽日幾個人咩口運等我過嚟請你哋，咁我哋雙方約定呢個時間之後咧，我就會按時嘅去你指定嘅地方咧接你車你哋過嚟睇樓。咁睇樓期間咧係唔會收任何嘅費用，咩睇樓費、車費呢啲全部都唔會有㗎嚇。當然啦，聰仔唔單止代理呢套二手樓，成個十里咧我哋公司咧都有幾百套房源嘅。只要咧你同你嘅需求同預算話俾我知，我就會批翻更多啱你嘅單位啦嚇。咁如果你想買一手樓都冇問題，聰仔都要代理嘅。咁揾到我哋買有咩好處咧？第一個咧可以享受到發展商俾我哋嘅最低價錢、最大優惠如果視頻睇到呢度仲未點訂閱嘅朋友咧，麻煩你哋喐發財手指幫阿聰仔點翻個免費嘅訂閱。咁呢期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